有瓜叔啊！今日咧我哋繼續講，咦？今日我哋講運動濕條紋，練完強度即刻飲咧，其實個效果係最好，效果更佳，係啦。旅行居家必備係嘛？張家志佢係簽咗做代言，佳節都喝，係啊，都是好東西哦。有瓜叔啊！今日咧我哋繼續講，咦？今日唔係講鞋，今日我哋講運動濕條紋。supplement 係啦，咁啊作為一個跑步嘅人咧，除咗對腳嘅護理之外啦，即係着鞋嘅護理啦，咁當然亦都要講求身體嘅護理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個產品咧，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個叫櫻桃王嘅產品啦。係，其實係一個美國嘅車厘子啦，係做嘅。咁但係本身呢一間台灣公司嚟嘅。哦，我見到有兩個包裝喎。係啦，呢兩個包裝有啲咩唔同咧？呢個紅色咧就叫 Cherry Up， 呢個叫 Recharge。OK， 係咩？係啊。係啊，信我啦。呢個叫 recharge 啊 ，OK。我知，咁但係呢個叫 cherry up。通常佢哋嘅定位咧就呢叫 cherry up 啫，因為佢唔係真係飲嘅。即係佢冇 recharge 嗰隻字。係啦，咁呢個就 recharge 係即刻飲嘅。咁我見到佢係寫咗一個美國嘅地方啦。唔係塔斯咪啊 Montmorency 嘅呢個 cherry 啊，呢個係寫住 concentrated 㗎。係，即係濃縮咗啦。旁邊都有見到一包個樣係點樣嘅。嗯。係啦，美國嘅車厘子我唔知啦，但係呢個佢個圖咧就好紅嘅。好咩意思啊？唔係啊，因為我食開嗰啲塔斯馬尼亞嗰啲甜係深色㗎嘛，深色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嗰啲係甜嘅車厘子嚟嘅。係啦。咁呢個係酸嘅車厘子。我特登揀酸嘅。揀酸嘅，因為酸嘅車厘子係比甜嘅車厘子咧多咗啲成分啦，就係啲多酚啊，一啲花青素啊，同埋類黃酮嘅嘢嚟嘅。哦。咁呢啲都係幫助你嘅恢復啊、美顏啊，甚至乎你降火啊，都係好好嘅。運動員練完啲高強度啊、有質素嘅嘢，通常都會有啲亢奮嘅情況啦，你會失眠啊、睡眠質素下降，即係你可能瞓咗覺，但係你瞓好淺睡，唔係啲深層嘅睡眠，咁所以你個 recovery 咧就會好差嘅。哦。咁所以咧呢啲濕條紋咧就係幫你睡眠之餘啦，同埋幫你去修補翻你嗰啲 muscle 咯。呢一個係沖水嘅。沖水嘅，呢個就係即刻飲嘅。即拍。係啊，咁我打開睇下先。嗱，一盒你有幾多包㗎？啊，紅色呢個咧一盒咧就有14包嘅，呢一個有10包嘅。哦，睇下先。嗱，我見到佢上面係有寫生產地啊，所有嘢都有寫啦。台灣嘅公司，但係原料產地就美國。係啦，但呢一個咧就原產地係台灣嘅。哦。因為咧佢應該啲濃縮汁咧就運晒台灣之後咧，屙完就獨立 pack。哦，即係基本上其實呢一 pack 分鐘就係由呢 pack 變過嚟呢 pack。係啦。哦，明白。所以個產地就會變咗喺台灣啦，因為呢 pack 去咗台灣。係啦。但係我見到佢另外上面咧，其實都寫得好清楚啊，養顏美容，係運動補給，幫助入面，同埋呢個天然無添加。咁識中文喎，可以識啦。係咁，但係呢一包咧係多少少嘅喎，呢包係加埋呢個維生素同埋鋅喎。係啦，同埋佢呢個本身一包已經有45粒嘅櫻桃喺入邊㗎啦。45 tarts 係啦。咁佢呢度亦都有寫維他命 C 啦、鋅啦。minerals 啦，咁其實有啲朋友仔咧食開 supplement 啦，其實都會理解咧，其實鋅呢樣嘢啦，鋅係咩啊？鋅咪鋅咯，鋅就係鋅。哦，鋅係鋅啊？鋅係鋅，即係中文係鋅啊？鋅。哦 ，OK， 好啊，對唔住啊。鋅咧，其實係好多人都會即係作為一個吸收嘅一個叫做營養補充劑裏邊，都會成日用到嘅。我自己本人都有隊嘅，提神咯。我覺得即係叫補精力咯，所謂嘅肌肉上面恢復都好好嘅呢樣嘢。咁另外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佢上面咧其實見到咁多嘅成分喺後邊啦，因為睇下上面嗰啲成分裏邊咧，其實有一樣嘢最吸引我嘅，你估係咩？啤酒酵素冇啊？唔係啦，唔係你望下有一樣嘢其實好吸引我嘅，你估下係邊個？好吸引你？係啊，點解會有粟米澱粉添喎？呢個仲有檸檬酸啦、黑黃素，呢個都係好嘢嚟嘅。B12？係啦，冇錯，咁醒嘅你。你好需要咩 B12？乜嗱？佢有好多人都忽略咗，其實 B12呢樣嘢真係好嘢嘅，因為 B12咧其實係喺天然嗰個世界裏邊好難吸取。係啦，好難去食物裏邊去吸收到呢個 B12。咁所以其實有好多朋友唔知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去懟 supplement 又好啦，或者去揾一啲特定嘅食物裏邊嚟講，其實 B12係好難補充。所以變相咧，如果你話咁樣懟一懟咧有咧，咁我又覺得唔錯喎。
練完強度即刻飲咧，其實個效果係最好，效果更佳係啊！三碗撈食一碗，旅行居家必備係嘛？好假，呢樣嘢真係好假。讀書仲叻咗添，咁呢個我哋就冇得試啦。係，因為要溝水係啦。同埋佢上面就冇寫咁多資訊喺上面嘅，因為呢個就係濃縮版啦。佢寫咗嗰個建議嘅稀釋度啦，1:7啦。係。然之後另外咧，佢亦都好正喎呢樣嘢，我覺得佢會建議你可以配搭除咗水之外啦，仲有果汁啦，同埋呢個 sparkling water。根據張家捷嘅講法啦，佢係會溝啲 sparkling water 飲嘅。哦，點解你會講張家捷嘅？因為張家捷佢係簽咗做代言。家捷都喝，係啊，都是好東西哦。就係即係溝啲有氣嘅嘢，佢會覺得好飲好多嘅。哦，係咪啊？係啦。有冇試過齋拍啊？梗有啦。酸到又唔係酸到咩嘅，但係即係溝稀咗會好飲啲嘅。呢個就應該可以拍啦。呢個齋拍好 OK 嘅，因為呢個齋拍你會覺得澀啲嘅。呢個係原本就係設計俾你拍㗎嘛。係啊。好，等我嚟拍。唔准諗即刻拍。咁佢都幾方便啊，其實。喂，個口又唔係好大，做搣完之後。櫻桃小口啊嘛。哇，都幾酸喎！但係佢個酸嘅嗰個程度唔係話酸到你接受唔到嘅，係 OK 嘅。唔係咁佢又未去到檸檬嗰隻酸，係啦，但係會酸酸味味嗰種感覺咯。有啲似山楂汁，係啦，類近啦，但係冇晒啲甜度。OK，跟住哇，好酸！唔係，因為我本人咧，我唔係咁中意食飲或者食酸嘅嘢，係啦。但係我本身唔係飲開啲酸嘢啦，即係普遍飲啲酸嘢啦。但係呢個對我嚟講，我覺得 OK 喎。我覺得做完運動 OK 嘅，但係我而家呢個狀態咧，就唔係好啱。係啊，但係如果食飯之前飲，其實都幾開心。開胃啊嘛！開胃真係開胃，但嗱依個咧曾經有用家表示啦，飲完之後頭嗰幾次咧。係咁發夢嘅，瞓覺。瞓覺。睡眠嘅時候，啲人排便。係咁瞓覺排咩便？咁有啲時候飲食嘅嘢一定係傾到排便㗎嘛。佢喺瞓覺嘅時間啦，睡眠嘅時間啦，係不斷地發夢嘅。咁不斷地發夢，睡眠質素唔係降低咗咩？但係當佢習慣咗之後咧，即係每個人嘅程度唔同啊嘛，即係可能你本身係高水平嘅，都會有依個情況嘅。一般我聽翻嚟高水平嘅運動員，都係飲完之後會係咁發夢嘅。喂，你話我聽，你飲完之後有冇試過發夢先？有，發過啲咩夢？唔係春夢啊？唔係有冇話春夢？我問你咩夢？你冇話春夢咩啫？你係想問呢啲嘅啫？我冇問過啊！你答我。我發夢啊，發咩啊？咪跑步咯，好忙㗎，係咁跑步㗎，唔知點解，係咁做緊運動㗎。係真唔係？係真㗎。有啲假喎呢單嘢。今晚試下啦，你飲完就今晚試下。咁呢條片嘅下半部要過2日之後先可以繼續拍。我而家即刻瞓一瞓先，而家瞓一瞓先。但係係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，亦都會有啲朋友仔話飲完之後係會第二日精神啲嘅。但係好多人都好似成日問嘅嘢就係話，咁你都係食櫻桃啫，有時飲櫻桃汁啫，咁點解我唔直接買包即係買一 pack 櫻桃隊？因為始終佢濃縮咗，佢嗰個成分會多過你一粒啊嘛。好多粒嗰陣時，你咪變咗，咪先至有呢個功用。咁而家就一包就有呢個功用。好啦，呢包我飲完啦。我即刻睇下嗰度係，而家係唔係佢係酸嘅？佢上面有寫話提醒精神嘅。其實你咁酸法嘅話，好難唔精神喎。但係我覺得係呢一句所謂提醒精神係講第二朝，唔係講當。係咩？原來係咁。點解唔會講當刻咯？其實做完運動飲呢啲，我又覺得 OK 嘅。係需要嘅，其實，因為你就咁做完運動，你做拉筋啦，做 cool down 啦，你嗰個恢復嘅能力係會相對差啲嘅。你搞到我好好奇，想試埋呢包。濃縮啲啊嘛，你應該會覺得仲酸啲有機會啊？你試過未啊？我冇3克過嘅呢一個係。冇啲實驗精神，因為佢叫我開水喎，大佬，點解冇得3克啊，大佬？哇！喂，試下啊，喂！我唔想飲你，我擠出嚟俾你啊！你真係試一啖仔，試一啖仔。喂，擠出嚟好似血咁啊！頭先。濃嘅車厘子味，呢個濃嘅，好濃味嘅。呢個就應該冇咁濃嘅。唔係，等陣先，我未講到嘢住。
我飲落去嗰下，我飲到車厘子浸皮嗰個味咯，即係佢嗰種澀澀地個味都有嘅。車厘子浸皮嘅味？請問車厘子嘅皮係咩味？可唔可以留言話我知啊？大家澀啲咯，澀啲咯。你食開甜嗰啲澀啊？唔係有個皮本身澀㗎，係嘅咩？因為話我知啊。嚟翻屋企啦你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嗱，咪但係我都會去到一個問題就係話，咁你而家呢啲產品其實除咗跑手之外，其實係仲有啲其實我覺得什麼人咧？我其實又唔一定跑手嘅話，啲玩長距離啦，落嚟食運動啦，即係游水啊、單車啊，甚至乎玩跑山啊，其實呢啲都 OK 嘅。就話山界新星啊嘛，你啊，有啊你係嘛？係啊你啊。但係咁變咗呢啲其實都好適合嘅，因為其實喺一啲咁高里數、咁高強度嘅身體壓抑之下啦，其實你個恢復能力係一定會比一般人差嘅。咁所以飲呢啲濕票物其實一定係比較容易去恢復翻啦，啲肌肉冇咁容易受傷啦，亦都令到你瞓得好啲嗰陣時，你個肌肉嘅質素啊係會 activate 得更加好啦。瞓覺嘅時候肌肉都要 activate 得好。唔係啊，你瞓完覺之後啊，個質素講清楚啲啊嘛。係啊，好緊張，記得你咁酸酸味味個感覺，我就想笑喺度。我見到你，呢個真係好酸。但係你係咁不斷好忍唔住要飲㗎嘛？唔係啊，因為我唔想浪費呢個第一。咁第二其實某啲位係飲咗之後又係好想俾佢再先多鑊嘅。有啲位係嘅。咁似啲做開運動嘅人士嘅，都係咁㗎，都係自虐心態。自虐心態啦，即係試完一次嘅全馬之後，覺得又想試。喂，唔啱嘅，你自己拍咗包嘅時候。我成日拍一包㗎啦，不過我唔係拍呢個。依家叫一盒喎，唔係一包。喂，拍一盒 OK。唔係咁，但係飲呢啲其實有冇話即係有限制啊？建議啦，係紅色呢一盒咧，其實一日係飲1至2次嘅，係啦。咁就朝頭早加晏晝啦，或者夜晚啦，或者可能淨係夜晚飲嘅啫。呢一包咧就係一日1次嘅啫。咁我今日會爆晒高咗？冇事嘅。你今晚冇打俾我得㗎啦，瞓唔着。唔係，我最淨係打俾你 FaceTime。我咖啡係模式，你揾我唔到。我直接去你屋企樓下。好。要企立喊助威，叫。我驚你俾個實 Q 趕走喎。我啊爆 quota 啦，咁但係有啲人嘅 quota 或者個 budget 又唔同啦。咁呢兩盒嘢幾錢啊？而家？呢盒就350蚊。呢個320蚊。我有用過其他嘅濕票文啦。其實呢個價錢都其實係相對平嘅。我諗一個問題就係話，其實一般嘅人咧做啲 supplement 咧嗰個護理嗰上面咧會使幾多錢咧？哇！其實個唔同嘅喎，平均啦，你覺得？平均其實真係如果你連埋電解質、連埋 recovery 啦、連埋啲 B 集啊、唔知咩維他命 C 啊，好似你喺度講緊佢後邊嗰個配方裏邊有嘅嘢咁。係啊，即係你可以好多喎，你可以係好用好多錢，但係而家呢一個咧。就可能一包入邊已經包晒啦，足夠嘅嘢啦。咁但係呢一個有另外一個再平啲，就係支裝嘅。支裝嘅再平，即係好似嗰啲果醋咁樣。係啦，咁就佢就係可能一支有一定嘅毫升啦，咁你就分幾次浸咯。但係佢哋一支大概飲到7到8次咁。浸酒咁喎喺屋企。浸肉。一般市面其他產地嗰啲咧，咁佢係一定平啲嘅。係。但係佢嗰個濃度啊，佢嗰個效用啊，一定冇呢個咁好嘅。係嘅，咁淨係你買一盒翻嚟，跟住之後淨係望住後邊嗰紮字，就真係爭好遠㗎。我自己咁睇啦，個包裝幾靚，可以試下嘅。用過先至講啦，即係你第2日做運動嗰個質素係好啲。我都係嗰句啦，我相信加姐。係啊，你張家字都用啊。加姐嘅喝粥是好東西哦。而家呢一個咧。即係知道台灣嘢咧，咁香港如果想方便，咁喺邊度可以買到？香港咧其實可以上網買啦，咁就係 GoWorks 啊，喺 Action Panda 啊或者 HKTV Mall 都買到嘅。HKTV Mall？係啦，想快啲試飲就上網訂啦。其實2至3個工作天都一定有嘅。哦，咁所以如果咧網友們啊，即係你想試或者試完啦，你知道個效果係如何咧？咁你要點做咧？留言話我知，究竟會發好多夢？唔係應該要喺下邊留言，跟住我哋幫你哋解夢。今次我哋有蘇公解夢，即係我。係啊，隔離啦，唔通我解清嘅都數咗大鑊。好，我哋一齊講。櫻桃王上車。